大家好，我哋又翻到嚟樂中頻道啦。咁我哋今日呢，又有啲唔同嘅話題同大家探討喎。不過我哋係咪都使唔使再推薦下呢啲活動啊？要啊！上一集我哋都介紹咗我哋啲嚟緊呢個殯儀盛事經濟，係好多嘢搞。而家有咩搞啊？嚟緊除咗啱啱你就搞咗一個嘅喪禮攝影展啦，咁仲有啲咩活動你會係想嚟緊會推出俾大家參加嘅呢？嚟緊4月就有個詩詞展啦嚇，即係比較文青啲嘅嘢啦，但係一啲嘅詩詞一啲 poem 咁樣啦，就係邀請咗一位嘅出版社嘅編輯，咁咧佢平時都有寫開嘢嘅，咁佢經歷咗親人嘅離世啦，同埋有啲嘅生死嘅經驗啦咁樣，咁佢就透過文字去俾自己抒發。咁就嚟緊4月1號就會有個開幕禮，咁就4月26號呢，就係一個閉幕禮。咁閉幕亦都有個工作坊，咁就會邀請大家啦。咁就除咗係會有一本佢之前嘅編寫嘅作品之外呢，都會由嗰一位嘅編輯呢，就會同大家有一個詩詞嘅少少嘅一個寫作嘅工作坊啦，咁等大家可以將自己情感擺低啦。咁除此之外就5月啦，咁就希望都舉行最期待嘅活動呢個係嘛？係5月係咩活動呢？呢個慈善基金嘅宣佈嘅開幕禮啦。但你最期待一個呢，就如無意外就6月就會舉行呢，就係我嘅呢個寫真展，有泳褲啊咁樣啊。絕對冇啦嚇，咁但係呢，就之前有位攝影師咁佢就拍攝我嘅日常啦咁樣，咁就都想同大家分享啲相咧，佢影得好靚嘅，咁就希望透過呢啲相片呢，又會帶到俾大家一啲嘅鼓勵啦、啟發啦咁樣啦，咁啊到時又邀請大家啦，咁同埋大家有啲咩諗法啊，想中心啊、寫字樓啊有啲咩舉行啊咁樣，就即管留言，即管話俾我哋聽，咁我諗辦法去搞佢。死亡經濟啊嘛，死亡殯儀盛事經濟，係要放煙花，配合翻政府而家嗰個目標。哇！你好叻喎你。係啊，我哋不過如果大家有興趣參加啱啱即係提到幾個活動咧，我哋喺我哋下邊嗰個簡介嗰度都會鋪翻呢啲活動嘅一啲聯繫方法或者參加方法嘅，咁大家就密切留意啦。好啦，我哋今日嚟到呢一節呢個話題，講一個好沉重、好有爭議性，但係我自己個人覺得冇乜爭議性嘅一個話題，就係應否有安樂死呢？咁你點睇呢？呢個話題？你講到好似一個中學嗰啲寫作嗰啲主題呢，應否談戀愛？應否談戀愛？乜安樂死呢一樣嘢，其實喺外國已經係某啲國家已經冇乜爭議。即係外國已經有啦嚇，即係瑞士啦嚇。我諗我哋荷蘭都係，荷蘭都有嘅。咁西人始終對於死亡嘅接受程度比較大啲啦，或者喺對於靈魂或者肉體嘅處理方法上面呢，都係相對地嗰個闊度比較大嘅。咁就我知道你就覺得不需要討論啦呢個話題，冇討論應該要有啦，冇討論空間嘅。不過等你講埋先，我先講下我自己嘅感覺。因為由於安樂死呢樣嘢牽涉到好多嘅問題，道德嘅關係、倫理嘅關係、死亡嘅自主性嘅關係、醫療呢一個制度上面嘅問題嚇，仲有呢一個生死嘅嗰個一啲註冊上面嘅話題，其實都係有關係嘅，即係。頭先點解會講生死註冊呢？即係譬如你自己去了斷自己嘅生命，你需要有醫生去批准你去咁樣做啦。咁雖然呢個香港暫時未有啦嚇，咁但係將死亡證上面寫嘅字眼係乜嘢呢？佢會唔會批張死亡證俾你呢？係嘛？當然呢啲係啲政策上嘅嘢啦，可能可以修改嘅。每一個人都會咁樣講啦。如果逢係因病離世，係咪都係叫死於自然呢？嗱，首先其實呢。要講一樣嘢就係其實呢個世界冇一樣嘢叫老死嘅，冇一樣嘢叫老死嘅嚇。當然喺香港某程度，我成日去教書講課呢，通常我都係講話主要分2種嘅死亡啦，自然死亡同非自然死亡啦嚇。主要非自然死亡就係講緊一啲謀殺啊、兇殺案啊、
一啲非唔係好正常地去離世嘅一啲方法。當然喺香港，譬如你行緊街，你無啦啦暈低咗，然後離世咁樣，都係一種非自然死亡啦咁講啦。如果你經過打999處理嘅話，咁都係一種所謂屬於非自然死亡嘅個案啦咁樣。咁但係頭先所講呢一啲譬如腦死或者一啲叫做因病而離世，咁你死亡證上面總有一個原因係寫你嗰個嘅死亡離世嘅原因嘅因由嘅咁樣，個病狀咁樣嘅。係。咁但係你話即係死亡證上面點樣寫呢？或者可能頭先我估你就係想講，即係譬如醫生佢又會點樣寫？如果假設係有醫生有註冊醫生佢去寫明你嘅死因嘅話，咁可唔可以咁樣做呢？咁譬如而家喺歐洲睇翻一啲嘅文件，其實都係嗰個醫生佢去幫你去簽呢份文件啫嘛。但係如果喺香港，佢真係去實施呢一樣嘢，或者俾呢一樣嘢可行嘅，咁有冇註冊醫生肯咁樣去簽嗰份嘢呢？或者有冇註冊醫生佢係很願意承擔呢一個責任呢？咁呢個就係關乎到個人自主性嘅問題啊嘛。你自己嘅死你冇得自己揀啊嘛。咁呢個亦都關乎到就係臨終時候你去承受痛楚嗰個壓力啊嘛。因為好多時候就係我哋承受唔到臨終時候受到病魔嘅折磨。所以我哋好想，哎呀唔好俾我痛啦，唔好咁辛苦啦咁樣。呢個就係我哋經常談論到嘅好死嗰樣嘢咯。死唔緊要嘅，但係唔好臨終嘅時候折磨。最更加重要就係唔好折磨身邊嘅人。係啊。加上我哋醫病，亦都要有一個好龐大嘅使費。係冇錯。如果假設我哋身患絕症啊咁樣講啊，咁所以呢個亦都有好多嘅爭論點喺上面啦咁樣。咁譬如好似你支持或者鼓勵，或者你覺得呢樣嘢係必須有嘅咁樣。咁好多人都係因為呢個論點而所以咪覺得咪需要咯。唔係，因為如果你話醫生簽，我就覺得可能係咪起碼都要3個醫生以上去簽咁樣咧？即係如果你1個醫生簽咁，咪太過兒戲啊嘛。嗱喺歐洲，即係而家喺瑞士嗰啲唔使嘅。佢係一個咁樣。一個簽就搞掂。咁同埋佢最近都係出咗一部機，一部俾你瞓喺入邊，然後聞到啲氣味就離世咁樣嘅一個玻璃罩咁樣嘅機。之前我都有我分享出嚟嘅，即係咁佢就呢部咁樣嘅機就係俾你可以喺入邊就慢慢舒服地瞓着咗，係啦，無痛楚地離去啦咁樣。咁然後你嘅屋企人呢，都會喺個罩嘅外面就睇到你慢慢地去你嘅心電圖慢慢咁樣就形成一條。咁咪已經解決咗話，即係個醫生會唔會好大？呢個都係醫生批嘅要。都要醫生批。係啦，就唔係無啦啦自己行入去都得。係啦，即係譬如某一間醫院佢有呢部機咁，咪可以咁樣做啦。我自己諗法就係覺得冇討論空間嘅原因就係一個點嘅啫，就係依家反對安樂死嘅人咧係行得走得㗎嘛。係啊。你行得走得，你有咩資格去即係幫佢哋諗佢哋之後條命或者條路點樣行？呢個點講得幾好嘅，但係同時間好多人就會覺得呢個係天命嚟㗎嘛。咁你天命所歸，或者覺得上天俾我活到幾多歲咪幾多歲咯。你冇資格去打斷佢嘅計劃。但係如果我冇宗教嘅背景，咁我咪係咯，唔需要去相信呢樣嘢。呢個就係嗰個宗教論點，或者係我哋對於靈魂上面嘅嘢咯。嗱，譬如有啲人就覺得。假設你選擇安樂死，咁係咪等於自殺或者將你原本擁有嘅性命，屬於上天嘅性命而打斷咗佢原本嘅計劃？即係話本身可能假設你可以活到80，但係你78歲嘅時候你就決定我要安樂死啦，我要自己了斷啦咁樣。咁因為呢個某程度同自殺係有一個相類近嘅一個決定嚟㗎嘛，咁然後於是就覺得咁樣你即係話違背咗宗教嘅一個原則，咁所以你就唔能夠去天堂或者你嘅 afterlife， 即係嗰個下世嘅生命就唔能夠去到你一個安然嘅地方啦咁樣。因為我自己都有即係親人啦，都曾經嗰啲咁樣嘅經歷啦。咁但係我就係見到佢係喺個病床度都好幾年。又唔喐得啊咁樣啦，佢就唔係因為絕症嘅，因為即係可能退化啊咁樣，不論咁樣就令到佢瞓咗好耐，跟住於是就係即係直頭係好殘忍啊！呢件事根本就係咯，其實好折磨㗎，即係你睇住自己嘅親人係
喺度受苦，其實好煎熬嘅一件事嚟嘅。但係你煎熬之餘，你又唔會覺得，我不如幫佢掹喉啦，或者我做唔到個咁嘅決定，不如俾佢安樂死啦咁樣。邊個去主宰呢一件事呢？究竟佢係咪自己覺得，我都應該要而家死啦，我都唔想再受咁嘅苦啦？即係呢個嘅決定就究竟落喺邊個度呢？不過好似你咁講，即係如果假設反對呢一樣嘢嘅人，佢哋行得走得健健康康，佢冇受過苦，冇體驗過，冇感受過，所以佢就覺得呢一樣嘢係唔值得支持。咁可能就會經歷過嘅人，佢哋嗰個感受就深刻啲，於是可能佢就偏向支持安樂死，咁唔出奇嘅。你覺得我哋香港呢個地方會唔會有機會有一日會有呢樣嘢實施得到呢？你嘅對香港生死嘅了解，或者個成個文化俾你嘅感覺，你覺得香港會唔會有一日都成為咗一個安樂死之都呢？咁樣？哇！你問得，多謝你問個前設啊，即係你話以我嘅經驗同我對生死文化各方面，即係一個好 macro。最近成日講 macro 呢個字，因為可以老師成日用呢個字。因為如果你唔係你呢個身份去諗，其實我咁諗，我覺得遲早一日有，不過唔知幾時啫。咁冇說服你。我好少咁樣講嘢啦。不過如果以我真係一個真係死亡工作相關嘅人，而我以自己真係以最大最 macro 宏觀真係咁樣睇，我唔覺得香港喺我哋有生之年會有安樂死呢樣嘢咯。呢個係由於我哋華人社會一個原本有嘅一個嘅體系同埋我哋嘅價值觀，對於死亡嘅價值觀係我唔覺得呢個政策係可以實行到咯。即係尤其是如果要實行呢一樣嘢，一定要通過好多嘅決策人，有好多嘅相關嘅部門同埋 party 係喺入邊，而大家喺個道德嘅倫理嘅觀念上面要好一致，亦都要通過到好多唔同各方嘅人士嘅批准，先至能夠可以成事咯。即係話唔單止喺即係做呢個決定，唔單止喺政治上要正確，喺醫療制度下，喺人嘅道德觀念上，華人本身對生死嘅價值觀，亦都喺另外一方面就係個教育上面，你點樣去教育下一代去睇呢件事，咁其實都已經影響到做呢個政策嘅，去批准呢個政策去實行嘅一個好大嘅阻撓咯。如果我係特首，我就膚淺啲嘅，我就唔理嘅，一意孤行推咗先，照推咯。咁你唔係個個人可以申請啊嘛，即係唔通你失戀又過嚟申請咩？即係或者你我最近有感冒啊，咁我又嚟申請，唔可能。即係當然我會推咗先，但係就一定會即刻馬上揾啲人就討論下乜嘢人先能夠符合可以安樂死嘅細節啦。我唔講任何道德嘅咩道德問題啊咁樣。你講呢個即係譬如假設如果成立一個編輯委員會去批准呢一樣嘢，咁當然當中會有好多人係相關，而呢一班人就可能會成為一個開荒牛，或者係一個被唾罵嘅一班人咯。即係如果假設佢哋要去咁樣做，當然每一樣嘢一開始嘅時候都總會被唾罵或者會被批判咁樣嘅。但係當然喺之後好多嘅後果上面嘅嘢都可能會好多嘅批判咯。但係我亦都相信會得到好多嘅讚賞。咁樣總有正反兩方，絕對。但係我覺得你受到嘅批，就算有人去批判你，我覺得所有批判都係值得嘅。即係因為你為咗一啲正係受緊苦嘅人係做咗一件好事咯。係我諗，如果轉另一個諗法就係在商言商。咁當然我係鼓勵呢條款嘅實行啦。因為你有權選擇提早或者故意離世。所以你就可以選擇埋你之後事點樣做，又或者係多咗人去離世啊嘛。咁我一定會選擇同呢個負責安樂死嘅機構同埋部門即刻馬上合作咁樣，即刻傾先，傾翻個 commitment 咁樣。係啊，咁但係喺道德觀念上，咁當然呢個係真係
好可考嘅，即係好多嘅考量喺上面嘅嚇，亦或者可能究竟係點？如果假設真係批准的話，點樣安樂死呢？嚇？即係食藥啊，定係頭先有部機文氣嗰個呢個100分。頭先呢個我呢個直頭攞諾貝爾獎啊要，直頭要頒個獎俾佢。唔係呢個22世紀最偉大發明啊真係，比呢個 Tesla 更加偉大啊真係。Elon Musk 啊，係更偉大。但係即係當然喺個定案，我想講定例局添，即係講嗰啲以前嘅字眼。但係定例嗰樣嘢係點樣定呢？嚇？你究竟你要臥病在床幾耐先有資格申請呢？嚇？或者係假設成為植物人要幾耐先可以申請呢？昏迷幾耐先可以申請？咪行咗先啦！你開頭個範圍唔使咁大噶嘛。你要開之前你要定好呢啲嘢㗎啦。我覺得就諗咗可能譬如啦嚇，譬如可能有一啲係植物人嘅，我亂噏，譬如植物人嘅呢一種類型嘅人先可以申請。咁你話去到譬如絕症啊、cancer 啊呢啲好痛苦嘅，容後先再傾。我覺得你行咗第一步，做咗第一步就係至少有一班人，儘管好少都好，我覺得行咗先，然後再慢慢再去檢討啊，先再增大個範圍咁樣。你講緊呢樣嘢呢，就係最近。政府都通過咗呢一個嘅在家離世啦，咁但係首設呢，而家就係喺院舍離世。咁呢一樣嘢呢，其實喺議定當中呢，其實係議定咗10年嘅。咁就但係當中喺背後係做咗好多嘅研究啊、資料搜集啊、唔同嘅推行啊等等咁樣，咁都係要做咗好多資料搜集，真係有好多嘅。資料嘅配合同埋支援，咁先至最後做到呢個決定去行呢一樣嘢咯。所以如果好似你咁講，即係要開始咗先行咗先，再去慢慢去執啲嘢呢，其實就好難嘅。咁樣好難嘅，即係人就梗係要從長計議，要有一個周全嘅計劃，咁你先推行到出嚟嘅。呢一個係關於民生、關於人一個好大嘅決定嚟噶嘛，即係唔可以草率地就話。行咗先，開始咗先，然後先至再去執呢樣執嗰樣咁樣。係因為我點解會覺得係咁呢？因為啱啱我一嚟，即係我會咁諗啦。因為我啱啱就提過，就係曾經有啲親人有咁樣嘅經歷啦。咁同埋我之前睇過一個節目呢，叫《長命百二歲》，就係講阿方東升做嘅。咁啊，簡單講一講啦，佢就好似去咗係某一個國家，咁啊佢呢就去到一個院舍呢，佢就有一個嘅模擬嘅一個系統呢，俾你感受。一個成身喐唔到嘅人，佢嘅生活係點樣？譬如佢其中一幕我好深刻就咁將個方東升將個主持綁喺個輪椅度，手腳全部綁實晒，你喐都喐唔到。你食飯啊，你要去廁所呢，你就揾嗰度嘅工作人員幫你咁樣。即係如果我就係覺得係咁樣啦。如果你仍然好堅決反對，我唔講咩道德咩啦，你去試下俾個輪椅綁喺度。或者綁喺張床嗰度，可能你綁一個禮拜，你能夠過到一個禮拜，而又覺得 OK 啊，冇嘢啊，咁你繼續反對咯。係，我都去過九龍醫院，即係我冇去到被綁咁樣，但係我當然有睇一啲嘅設施咁樣。當你面對香港都有呢啲嘢，類似咁嘅體驗。唔係，即係去做體驗嘅時候，即係當你面對住4埲牆，而係冇嘢，而你冇娛樂，只係一日食3餐，然後只喺間房裏面，即係我講緊呢啲係即係關於精神病或者咩，但我係想表達，即係你係被困咗喺個身體裏面，或者你係只係喺某一個空間，而你講唔到、聽唔到、你表達唔到。當然嗰個精神力上面係好辛苦，同埋你根本係冇心機，或者係你唔想再依戀呢個塵世，咁所以你就好想。不如算啦，唔好嘥時間啦，大佬！我想講嘢我又講唔到，即係我又表達唔到。係啊，感受好大嘅。但我靈魂又喺度，咁感受好大。點咧咁樣？我覺得即係如果你體驗完咧，我覺得即係所有咩道德嗰啲，即係擺埋一邊啦。我覺得即係因為我又再分享多少少啦。咁我中學年代咧，因為品行唔好啦，咁啊俾啲老師捉咗去咧，就係參觀監獄。咁啊參觀呢個壁屋監獄，咁咧佢其中一個環節咧就係話，咁當然呢啲懲教處人員好好嘅，同學仔今日咧我哋介紹咩啦，呢度就係監房，呢度就係犯人活動嘅地方，咁其中一 part 咧就係俾我哋感受坐監嘅，咁佢就將我哋啦
就運咗，應該係類似水飯房，唔知係咪即係一個獨立囚禁嘅一個地方，運咗係5分鐘嘅。哇！我永世難忘，5分鐘喺個監獄裏邊，跟住佢哋咧，佢擺低咗你喺入邊，然後佢哋即係可能其他嘅人員就走晒，就得翻你一個喺嗰個嗰個監倉嗰度。跟住於是咧就對我嘅印象就好深刻咯。即係亦都因為嗰次之後咧，我從此就冇再做任何犯法嘢啦。我而家過馬路都係紅燈都唔過。係咪？即係當然誇張，但係即係我想講，你真係真正去體驗過呢樣嘢呢，我覺得係啦，你體驗過，你感受過，你先再反對啦，唔好再攞嗰啲咩道德什麼標準拎嚟講。我覺得感受過，可能自己又好，當然希望唔係自己啦，屋企人亦都唔希望。但係如果真係經歷過呢啲嘢呢，我覺得就係應該所有人都唔會反對。呢個都係好似我哋而家做緊，即係你好似我而家成日做緊好多唔同嘅公眾教育咁樣，俾人你去體驗瞓棺材啊，或者去有一啲嘅唔同嘅講座啊，或者係有一啲嘅體驗活動啊、導賞團啊等等咁樣，其實都係做緊同一樣嘢咯，即係都係希望大家可以即係透過死亡去睇多啲生命，同埋即係積極自己嘅生命咁樣咯。我諗即係道德觀念同埋靈魂，即係各方面嘅嘢，其實呢個真係因人而異，同埋即係好想同大家係講，反而係即係唔好等到一個需要做決定嗰一刻，先至再去珍惜眼前人咯。因為我諗我哋都係經歷過，即係有經歷嘅，咁就即係更加有大嘅體驗，同埋以一個有經歷過呢一樣嘢嘅人嘅角度去講呢樣嘢咯。係啦，呢個今日探討嘅話題都幾沉重啊！但係亦都我諗好多，即係亦都係咁多年以嚟喺香港都係一個都幾多人討論嘅一個話題啦。咁啊，希望今日我哋一啲嘅分享咧，都可以俾大家有啲唔同嘅諗法或者一啲嘅感受啦。係啦，我哋今日嘅分享到呢度啦。咁啊，臨走之前呢，記得留言讚好我哋廣播，訂閱我哋頻道，下期俾我哋再傾過啦。拜拜。